嗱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，泊咗喺停車場攞車匙，發現你成條車胎冇晒胎氣。嗱，我有車咧係有經歷過嘅，但係咧今次揸 Tesla，哇，真係我唔知係好彩定唔好彩啦，終於俾我遇到啦。而咁嘅情況咧，大家係要點樣處理咧？就係咁樣啦，非常之明顯啊！而家 Apps 咧係完全顯示咧入 PSI 呢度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好明顯我係中咗2粒釘，入晒肉啦。咁呢啲其實正常就最好就唔好喐，你一崩完好快都會冇晒胎氣嘅，咁最好就唔好喐啦。其實呢啲咧發生咧，大家要點做咧？如果爆咗車胎咧，咁就喺車裏面呢度咧行車證後面咧就會有呢個 Tesla 嘅 Customer Service 電話啦。咁如果做呢一個嘅換車胎嘅話咧，其實有冇任何收費咧？嗱，如果喺 warranty 內咧係唔需要嘅。最重要一樣嘢咧係你係用緊原裝 Tesla 車拎嘅話咧係冇問題嘅。其實大家見到啦，我之前換咗車胎，換車胎都冇問題嘅。最重要你係用翻原廠嘅車拎嘅話咧，咁咧佢就可以同你免費咧換車胎啦。咁啊換完嘅車胎咧，3個工作天內咧就要還翻個車胎俾翻 Tesla 啦。如果大家咧換咗車拎咁點算咧？咁啊 Tesla 咧就做唔到呢個換車胎俾你啦，就要嗌拖車師傅啦。嗱，我相信大家一定會問我啦。咁其實你嘅 Apps 冇彈任何一個 notification 咧，其實係有嘅。但係嗰時候我翻工啊嘛，我都唔得閒撳入去睇。攞車匙撳入去睇嗰時候咧，就知道出咗事，積分1個 PSI。咁咪唯有打電話啦，但係非常之快啊！打咗電話俾呢個 customer service 嘅 Tesla， 跟住咧就即場咧，佢就幫我打電話俾師傅。師傅咧係講緊半個鐘頭咧就會到我呢度啦。咁我而家就係泊咗喺呢個尖沙咀啦。咁啊師傅咧就會喺荃灣過緊嚟啦。自從4月中更新咗我哋嘅車咧，裏面咧有 YouTube 有 Netflix 可以睇戲，又可以聽歌，好似而家咁樣聽緊啱啱最新嘅香港演唱會阿 JJ 同埋 MC 唱《記憶棉》。得唔得㗎？下定決心回復單身，抱不覺荒涼。同埋可以喺我嘅車度睇翻我自己條片。咁如果大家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記得 subscribe 埋啦。仲可以喺我哋嘅車裏面打遊戲機，真係好正。眨下眼半個鐘頭就已經過，師傅就啱啱到咗，救命恩人啦！大家都可以見到，而家師傅咧就準備升高我哋架車，跟住就會借條士啤車胎俾我哋。真係快手，咁樣師傅咧就幫我換咗條車胎啦。嗱，搞掂咗啦！我計個時間咧，真係講緊係半個鐘頭內，師傅即刻到咗啦。佢哋咧其實係冇19寸車胎俾我哋，即係我唔理你係 performance 嘅21寸啊，或者 long range 嘅20寸啊，或者好似我咁嘅 standard 19寸咧，去借條車胎俾你咧，都係20寸嘅。所以咧，我而家咧簡單啲嚟講係鴛鴦車胎，大家揸車嘅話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師傅咧就服務非常之好啦，幫你補翻個車胎，跟住咧就幫你搞掂晒咧，就會幫你搬翻個車胎咧喺你嘅尾箱噶啦。The next day。咁多位早晨啊，咁啊而家咧就會去出發去精藝師傅換翻我條19寸車胎啦。其實就會趁呢一個機會同大家分享埋我揸咗呢一個 Goodyear 嘅 Electric Drive 嘅成個表演係點啦。因為而家都差唔多揸咗接近14800公里。其實我想講嘅咧就係反而係過咗10000公里打後咧，我覺得仲更加好揸，會更加靜咗啦，同埋佢非常之咬地啦。如果你咬地嘅話咧，你會令到你更加有信心，同埋會更加揸快啲啦。啲彎咧，你會更加肯去掟啦。所以其實咧，有時我就會揸快咗少少嘅。電耗嗰度咧就會偏高咗啲，就因為成條車胎俾一個信心大咗，咁你自然其實就想揸快咗，係一個好正常反應嚟嘅。其實你話電耗高咗高極，我都係
係去翻我之前揸韓國車胎 Hancock 差唔多嘅啫，其實唔係話真係相差得非常之大，我又未去到揸到多過1.4幾冇嘅，所以其實我都覺得幾唔錯嘅，真係唔知呢條車胎我最尾會揸到幾多，我真係唔知，即係到時睇下我下一條車胎換嘅話呢，我就會同大家講總共係用咗幾多公里。好啦，今日咧就終於完成換呢一個車胎嘅步驟啦。咁啊真係非常之好彩，就終於可以試到就係呢一個 Tesla Customer Service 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即場發生呢啲嘅情況，就唔需要擔心，唔需要驚，即時打呢一個嘅 Tesla Customer Service 嘅電話咧，就會即場會有個專業人士咧去服務你噶啦。而如果今日呢條片咧幫到大家嘅話咧，咁啊記得俾個 like 啦。如果大家未訂閱埋我嘅 channel 啦，記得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 啦。同埋下一條片咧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